好啦，跟住我就用206集咧嚟去做一個示範點去 generate 一個 SRT file。嗱，咁我就撳左上角嗰個加號，咁你撳咗加之後咧，佢就掟咗個畫面出嚟咧，就叫你去 select file。咁你去到你嗰個 file 嗰個 location 嗰度咧，咁你會發覺咧，你上面嗰啲 file 咧係 dim 咗嘅喎嚇，仲未出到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佢個 default 就係 click 住呢個 audio files。咁你要自己咧用個 mouse 咧喺下邊呢度咧就 click video。咁你上面嗰啲 video files 咧就會走咗出嚟㗎啦。嗱，當你揀你心目中嘅 file 之後咧，然再撳 open 啊。咁你撳完 open 之後咧，咁咧有幾個 parameter 喺呢度要改嘅。咁首先咧就係第二行咧，佢問你咧，究竟你要用幾多 resources 咧去 generate 呢個 ST file 啊？咁呢個 default 咧就係 tiny 用最少嘅 resources 啊。咁你咧撳落去啦，咁佢會掟咗咧可以有 base、small、medium、large 咁樣。咁我哋為咗走出嚟嗰個字幕咧係最精確啦，咁所以我咧就會揀最大嗰個 Large V3 Turbo， 咁佢所用嘅時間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咁其次咧就喺 Task 嗰度咧揀咗 Transcribe， 咁咧到下邊咧就係嗰個 Export 啦，我要出嚟嗰個款咧就係 SRT file， 咁揀好晒之後咧你就撳個 Run， 咁你一撳咧佢開始 run 個 program 咯喎。咁大約過咗10分鐘到啦，咁就做完啦。咁做完之後咧，會出咗一行嘅。咁你睇到咧就係206沖繩島休閒篇 .mp4 呢度顯示咧，佢嗰個 model 佢用緊咧就係 Whisper 嘅 Large V3 Turbo 個 status 咧就係成功嘅 complete 用咗10分鐘35秒。咁咧跟住有個 timestamp 幾時完成啦。好，咁去翻我嗰個嘅 file manager 嗰度咧。我就會發覺咧喺呢個沖繩島休閒篇我呢個 video file 嗰度咧，佢就隔離咧就多咗個 SRT file 去 generate 咗出嚟喎。咁我一用個 editor 將佢打開咧，嗱佢個內容就係咁樣嘅。佢譯出嚟嘅嘢，大家睇睇佢嗰個準確性係點啦。咁第一行咧就係沖繩島離開，咁你寫沖繩島離開來本土我386公里咧。佢就係386000公里，下邊第3句啦，城市看來很簡陋咧，譯咗城市看來很簡陋咁基本上咧，你一打開你見到呢啲錯嘅嘢咧，咁你自己咧就要將佢執嘅。咁但係你改還改喎，你就千祈咧唔好掂到嗰啲數目字因為嗰個 timestamp 嚟嘅。